2024 Top Agency Leaders by Personal Production Cases。我哋有請我哋嘅頒獎嘉賓，我哋有請 Chief Agency Officer Miss Amy Chan。好，咁第3名啦，係嚟自 AL 嘅 Kenneth Chang。恭喜晒 Kenneth。第2名係嚟自 AL 嘅 Joha。第1名係嚟自 Vivid M 嘅 Cindy Lo。好，我哋請 Cindy 講幾句得獎嘅感言啦。係咁。我都係繼續講翻差唔多嘅嘢啫。咁最主要就係一樣嘢，就係我覺得最緊要就係一定要勤力，係啦。咁同埋一樣嘢就係我會比較做得多係一啲客戶嘅 review 咯。即係因為譬如話今年我哋見完嘅客，其實我係會 promise 咗佢哋下年差唔多時間都會再見，係因為佢哋會買啲嘢係會唔記得。係啦，咁我就會今日我假設今日簽完嗰張單，我會喺嗰個 schedule mark 低，下年嘅今日我都係要約翻佢，就係咁樣。Thank you。好，恭喜晒 Cindy。